Hello guys, this is a vlog of me finally meeting Elise after like 3 years? I don't know. Enjoy! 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哇！知唔知我3年嚟一張你嘅相都冇喎？太自卑啦我。唔係啊，跟住我仲要，哇！頭先，你從嚟聽耳環呢度，你咪想同我聽啊？你話釘嘅？係我見到，唔係啊，本身我諗住成日釘嘅。我見到你都喺度問人哋意見啊嘛。我 send 埋啲意見俾你。我今朝行嘅呢度，擺得你唔係，你又唔係明星，你唔好咁啦。好尷尬。喂，講咩啊？你覺得我有幾多 percent 要？90幾？邊有可能啊！黐線㗎！你知唔知咧？如果我喺你知邊個 Victoria 啊嘛？啱我好齊，我係比佢挨好多咯，即係我喺佢面前咧係好挨㗎，即係可能好似你咁咯。講咩啊？頭先講 Z 字頭嗰個叫邊個？ No， 知咩啊？知咩啊？係咯，我想講乜嘢啊？Tom Holland 之後嗰個係邊個？邊個啊 ？Tom Holland 個細佬，唔係 Tom Holland 個伴侶，但係有基喎。啊？有基喎。係咩？唔係啊。我知啊 MJ。唔係啊，好多人都話嗰個 Z 字頭中 Tom Holland 有路㗎嘛。Spiderman 個女朋友咪 MJ 咯。我疑似啊 MJ。我似邊個係蜘蛛俠嘅女朋友啊？咩啊？咩啊？邊個嚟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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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影長緊嘅。唔係啊，開波，唔係啊，你唔使執埋喺耳仔後面。我唔想呢啲啊。點解呢啲冇嘅？有啲唔冇。我知，覺得你手影得你啦，覺得你手。怕恐怖！如果唔影嘅話，你死咗嘅時候冇位置。好介意啊！介意。整一手膠水。我終於見到你啦！你知我頭先係唱 K， 你翻到去先睇，拜拜，拜拜。